Hello，睇下我呢個新髮型。我見好多 artist 即係插畫師奇奇怪怪嗰啲咧，都係咁樣嘅。我非常滿意呢個髮型。我有 credit 㗎，係 Donna 幫我剪㗎。好，講住咁多先。如果想剪呢個髮型嘅咧，就可以 DM 我。我話俾你聽個髮型師嘅資料。好，今日嘅主題就係大嬸二選一。我嗰個 cover 係咪好正呢？我好中意啊！好，大嬸二選一。首先，我揀咗12樣嘢，校低啲先。我揀咗12樣嘢。咁12樣嘢咩都有啲嘅，有啲都係關我年齡，可能你唔知嗰啲係咩人嚟啊。好，首先呢隻係咩嚟㗎？係狗，好肉酸哦。呢隻係咩嚟㗎？貓同狗，梗係貓啦。雖然狗好似好乖咁，貓都有啲好乖㗎。好，貓同狗係貓嘅 win。好。陳康提同埋 Amy Lo 啊，好好聽啊啲歌，佢出咗隻新碟啊。嗱，陳康提又唔係話好醜樣嘅，我覺得徐浩瑩都幾靚女嘅，我都幾中意啲細眼嘅女仔。但係如果唔係佢老豆係陳奕迅，你估佢會唔會紅得咁快咧？嗱，揠苗助長，我覺得有少少。Amy Lo 盧慧敏今年新人獎應該係佢攞金獎嘅，支持佢。好，白飯同埋呢個唔係黑包啊，唔係黑包啊，係黑麥包啊。我就麻麻地中意食飯，除咗嗰啲咩珍珠米日式嗰啲，但係咧我更加中意食麵包，鬼婆嚟嘅，所以飯唔要。黑麥包又健康，又嘅塊火腿搽啲牛油煎隻蛋就搞掂。嗱，呢個好難揀啊！呢個真係好難揀。大家知唔知邊個係有意非文 ？Google 一下，啱啱余真。即係 YT 咧，商台嗰個余真咧，Ukulele 嗰個有意非文入品表演喺英國 The Pancake， 即係林日 A 個太太。嗱，有意非文係我長期支持咗好耐㗎，當時我已經支持咗好多㗎啦，我連佢嗰啲 single 我都買埋嘅。The Pancakes 咧，我嗰時都知佢嘅存在，但係咧嗰陣時唔識嘢，而家聽翻覺得好正。但係如果兩個比，呢個有感情啊，我梗係揀有意非文啦。嗱，如果呢啲後生仔女唔知邊個係Kick姐同埋有意非文嘅咧，唔該上 YouTube 嗰度 search 下，超正，冇過時㗎，佢兩個都超正，但係感情分有意非文。好，黎明同劉華，雖然華仔我同佢拍過3次廣告，但係我少女時代係黎明嘅 fans， 同埋黎明而家都幾好笑。劉德華就冇乜感覺，雖然我係拍過嗱，唔好意思啊，華仔，下次再拍都可以繼續揾我㗎，我會繼續支持你做你嘅幕前 fans， 幕後 fans 係黎明。少女時代啦，呢個就好。黎明星好啦，跟住兩個都有鐵塔嘅巴黎同東京。嗱，我係一個好奇怪嘅香港人啊，有好多人去過東京 N 咁多次，其實我去過1次東京㗎咋。巴黎咧反而計埋轉機，我去過3次，2次落地，1次轉機去過3次。如果巴黎同東京，嗱，東京咧，我曾經想學日文，但係咧，我真係搞唔掂嗰50音。而家阿姐
我咧就學緊法文，進度良好，所以巴黎同東京我揀巴黎，巴黎Paris。好，跟住夏天同冬天，雖然我好似好西化咁樣，但係夏天嘅香港實在太恐怖啦。我中意冬天，唔使講。雖然啲外國人就身處外國就會覺得哇，有夏天就即刻出去曬太陽，其實我都 OK 嘅太陽，我都好中意太陽㗎。如果唔係太熱嘅話，冬天嘅太陽非常之好。唉，唔好講啦，香港夏天太長啦，唔好要，我要冬天。最好就係外國歐洲嘅冬天，落雪嗰啲我就 very good 啦。呢個我搞咗好耐都唔知自己嘅興趣係乜嘢，即係嗰時大包圍咩都學咩都成。其實咧攝影咧我冇乜天分嘅，真係。我發覺我有個朋友，求其攞個手機影相都靚過我，所以我啲相機都賣得七七八八，留翻幾個菲林嘅喺度，我都係畫畫靚啲。好啦，呢個其實唔使睇嘅，呢個手寫同打字。你見我咁多手寫，梗係手寫啦。尤其是寫日記啊，我試過咧懶醒啊，即係我有個 iPad 咁啊，買下啲app 係記事嘅啦，攞 iPad 攞支筆咁樣諗住記事，超唔好用，千祈唔好攞 iPad 整日記。真係唔掂，真係搞唔掂，一定要手寫，仲要一本本簿咁樣，每本簿做唔同嘅 journal 又好 ，notebook 又好 ，sketchbook 又好，日記簿又好嚇。打字就有陣時都會打嘅，我打字都快，我用倉頡嘅，但係手寫你睇，冇傾手寫 V。好，呢兩個 channel 大家都可能有睇過。米子咧，我睇過佢有一個古仔就好深刻印象，但係我基本上都係 MM 嘅支持者。MM 個 content creator 我都好中意，但係米子就冇乜邊個有印象，有嘅，但係唔中意咯。所以米子同 MM 好，跟住。裙同埋褲，裙咧就一定要長裙。阿姐已經係大嬸啦，我唔會着短裙嘅。褲咧其實平時都係着褲多嘅，但係牛仔褲咧我越嚟越覺得好唔舒服，可能我肚腩大，條牛仔褲咧橡筋又唔舒服，唔係唔舒服啊，係個 shape 唔好睇。如果係即係冇橡筋嗰啲咧，就我接受唔到自己30幾寸腰，跟住買條30幾寸腰嘅褲，我成日都會覺得有一日我會瘦，條牛仔褲會冇用。所以呢條褲你當牛仔褲啦，牛仔褲同長裙，梗係着長裙啦，涼浸浸。冬天都唔怕㗎，冬天有啲絨，有啲羊毛㗎嘛，咪只喺裏邊着褲咯，保暖褲。好啦，呢個大家估唔到嘅，你唔知呢個阿美啊，即係邊個啦？大家都以為我梗係中意阿美啊，但係如果阿美同莫勒係邊個嚟㗎？莫勒係一個小角色，大家都知道我中意武明谷㗎啦，以為個個都係阿美。我啱啱先斷捨離咗個大阿美，好，我俾個阿美你睇下先。阿美呢個啦，呢個我最中意嘅啦，因為呢個係絕版嘅，18蚊喺 OK 便利店換翻嚟。而家出嗰啲阿美咧個頭唔會係咁嘅。好啦，莫勒係邊個啊？就係呢隻嘢啦，大家睇下呢隻同阿美。嗱，我個人咧，我中意阿美嗰時就係覺得佢夠古怪，點不知隔咗咁多年。即係我睇卡通片嗰時已經好耐之前啦，隔咁多年，大家都攞佢出嚟咁
咁多人中意喎。我個人係中意小眾嘢咧。呢個抽扭蛋扭出嚟，我幾驚抽到冇名啊！最驚抽到冇名，嗰個扭蛋機就有冇名啦，阿美咧同埋呢隻莫勒嘅。呢隻莫勒出現嘅情況時間咧就係冬天啦。佢出現咧冇名谷就會冬眠噶啦，所以佢係冬天嘅公仔。我係仲中意啲即係少人中意嗰啲嘢，譬如史丁奇啊，仲有隻係好似係個作者個女朋友嘅，我唔識讀啊嗰個，佢有個中文名啊，我唔記得，英文名我又唔識讀，唔係英文名嚟，唔係英文啊，係唔知咩文，即係荷蘭，唔係荷蘭，芬蘭。咁樣咧就有一個公仔係個作者個女朋友嘅投射嚟嘅，嗰個我都中意。我專中意啲小角色㗎，我就諗住阿美已經好奇怪㗎啦，點解知咁多人中意？咁我都中意，但係如果阿美同一個，如果係買嗰啲紀念品咧，我就會買啲小角色啦。嗱，介紹你，佢叫莫勒。好啦，12樣大審2選1完咗，大家又了解我多啲啦。咁咧對我印象又深刻咗咯喎。好啦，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